管理大師，咁而家嚟到寵物展啦。咁佢今次係1樓嘅，咁咧感覺上就大咗好鬼多，你睇到啦。咁爬蟲區咧就將會變咗一嚿嚿乜嘢，就變咗呢個咩懷舊金魚街加呢個唐朝會展2與龍同行。我啊唔敢肯定有冇爬蟲啊，但係佢係寫到咁，咁咪去睇下啦，就直接。好，咁啊入咗嚟啦。咁睇翻個地圖指引咧，就應該係沿住呢邊一直行，咁就見到噶啦。哇！今日星期4第一日嚟嘅，都屬於好多人啦，感覺上。嗰狗狗。好，唔該晒。哇！真係冇諗過呢個星期4個人流量都唔錯啊！今次嘅展館咧應該大咗好多啦。哇！大咗咁多都冇咗個爬蟲區，有料到啊！因為呢個咧應該如無意外就係3樓嘅新舊翼擺埋一齊個 size 嚟，所以應該就大好多。行嘅時間都要長啲啦。貓狗嘢咧就基本上嚟講咧就一定咩㗎啦。但係佢最大嘅特點咧就係咧，佢就算大咁多咧，佢嗰個區域咧都仲係擺喺場外啊！嗱，喺我角度嘅場外，因為其實係喺門口㗎嘛，即係門口就係佢個 design 咧，即係間個展場 design 嘅裏邊同外邊咯。咁門就係嗰個區分啦。咁咧雖然佢係要收費啊，但係唔會當係裏邊嘅區嚟㗎啦。好，咁就睇一睇先。咁你其實有冇嘢睇咧？就都即係都有啲想知啊，所以今次特登嚟睇。哇！行咗咁耐都未見到有，有時已經過。見到啦！嗱，佢又寫住咧呢個唐朝會展嘅2與龍同行。咁啊，呢個應該係第一 part 嚟嘅。咁入咗去睇下先啦。首先咧有個呢個啲係咪打卡位啊？打唔打卡就真係唔知啦，就唔似係啦。但係嗰啲擺設位咯，跟住咧就梗係不可少得或缺嘅呢啲 NGO 系列啦。呢啲應該係 NGO 嚟㗎啦。呢間嘢叫咩名咧？唔太熟喎我都。好，跟住咧螳螂，睇咗螳螂應該唔陌生㗎啦。如果上次有去過優質寵物展咧，都應該見過㗎啦。其實應該係同一個搞手嚟嘅啫，如無意外。咁樣啦。咁如果中意螳螂嘅話咧，其實咧都可以嚟睇下，因為螳螂嘅話咧，佢係比出邊市面咧多好多嘅。即係我唔知有冇得賣啦，但係如果你話想去睇個款式嘅話咧，其實佢基本上都應有盡有咁滯。咁我就唔係點睇啊，因為我都係揦揦嘅啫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基本上同上次都差唔多嘅咋，喺我角度咋。上次好似仲大啲，今次就再細啲咯，縮咗水。好，跟住咧佢呢邊咧就係咩懷舊金魚街啊！我睇睇先，有冇寫啊？都唔記得啦。咁啊，繼續行啦。咁咧睇下有啲咩啦？有一間叫做雨林造景專門店啦，雨林即係造景嘢啦，呢啲就近年咧都興造景嘅，其實都咁啊都 OK 嘅，睇個樣有心機嘢嚟嘅，全部造景喺我角度都係心機嘢嚟嘅。咁樣造景咧就真係見仁見智啊！呢啲就真係，因為都係擺設多嘅，呢啲都係。即係我諗同養金魚嘅原理差唔多啦。睇睇啦，叫做。跟住呢個咧咩咧？哦，呢個影子水族
影子水族原無意外咧，都係做景嘢嚟㗎啦。哦，呢啲做景嘢啦，都係啲水性嘅嘢比較多少少嘅，因為水族啊嘛，感覺上就啲做景啦。啲魚啊，咁啊都係魚嘅嘢偏向魚少少啦，水族嘢多啲。咁其實金魚街係咪水族嘢咧？其實佢嘅近年都唔係好覺好，即係我唔係好睇水族嘢嗰邊嘅嘢嘅，所以咧就係咪咁多我真係唔係好清楚啦。咁啊，呢個係咩啊？天竺鼠車車啦，天竺鼠車車啦，跟住就係呢個睇嚟都係造景喎。哦，其實佢哋係會唔會誤會咗金魚街係造景嘅咧？不過有啲誤會啊，對中金魚街。揾到一個似少少樣㗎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冇名添喎。唔知咩嚟？乜應該我同呢個講過啊？呢個咧佢咧就真係似足晒啦，一代代掛喺度，有啲 feel 啊，嗰啲水族啊，感覺上就鬥魚啦。跟住就你睇睇啦，有機鸚鵡知音丸咩？哦，雀仔嘢，雀仔嘢。跟住就呢個賞魚角。哇，我係唔係睇呢個字睇得做啊？我係睇呢個字。唉，呢啲太多字睇啊，未必咁清楚啦。咁呢度睇你樣都係做 display 嘅感覺好強啊！呢個都係咁啊，有啲咁嘅舊式少少嘅做法嘅養法啦，咁樣啦。跟住就呢個 display 啦，跟住就呢個金魚街文化。咁啊，簡介一下個金魚街個起源啦。其實應該金魚街個名真係因為佢賣魚起命名嘅，但係後尾就慢慢其他嘢改造咗啲嘢啦。咁啊呢度啦，就係打卡區啦，應該就係嗱啲嘢全部假㗎啦，俾你有打卡啦。咁樣嘅嗱，都係啲打卡位嚟嘅都。嗱呢度。嗱，即係咧，佢都講得懷舊咧，就唔應該硬係要加啲霓虹燈落去嘅，咁就完咗啦。其實成件事就好啦，咁就喺到呢度啦。如果你話再上嚟睇下嘅，就自己諗啦嚇。但係應該就都係自己諗噶啦。拜。